大家好，我係拉人哥。今日個標題呢就係明日黃花，講邊個？美孚新村。大家知唔知明日黃花點解？即係話啲嘢已經係過晒時啊。咁如果我話一個屋苑過時，即係話呢間屋苑呢就好舊，大家都應該知道啦。美孚新村第一期呢就1968年入伙，一路去到最後嗰期係1978年入伙。如果係以香港嘅大屋村嚟講呢，應該美孚新村係最老啊嘛。太古城應該都係7幾年起好嘅，但係都冇美孚新村咁老。所以美孚新村呢，可以即係一個代表作，就係代表我哋而家一啲嘅好舊型嘅一啲以前嘅藍籌屋苑啊。咁拉人講一路都叫大家就唔好投資啲咁嘅藍籌屋苑啊。個原因就咩呢？有2點嘅。第一點呢，就係美孚新村剩翻13年大限啫喎。乜嘢係13年大限呢？咁即係今日同大家講啦。好，仲有美孚新村最近大家都知咧，就要大維修啊。咁今次大維修可能都係最後嘅一次。點解拉人哥會講係最後一次呢？一陣間同大家再分析埋啦。喺未開始今日嘅內容之前，如果大家未訂閱嘅，請幫手訂閱啦，請讚到及分享俾朋友。如果有時間嘅話，請幫手睇晒廣告去，多謝大家支持。我先講13年大限先啦。大家都知道啦，香港呢就得50年啫，係嘛？咁去到2047年呢，無論你嗰本特區護照又好，或者你一國兩制都要結束噶啦。所以去到2047年呢，咁大家呢就真係到一國一制，同埋大家嗰本特區護照呢就換咗本中華人民共和國嘅護照啦。所以如果第日大家有機會嘅呢，就最好攞定本其他國家嘅護照啦。如果唔係第日呢，去旅行都好麻煩啊，揸住本呢啲咁嘅中華人民共和國護照。好啦，咁我哋又講下呢個13年嘅大限啦。點解我話美孚新村呢有個13年嘅大限呢？唔知道大家知唔知啊？水泥呢係有壽命嘅喎。咁美孚新村好明顯都係由水泥起啦。我哋唔好再講咩鹹水樓嗰啲係嘛。咁有啲人呢，你60年代起一啲係鹹水樓，我哋呢啲就唔講啦嘛。咁我哋淨係講呢個水泥嘅壽命啫。一般嚟講呢，就50年至70年嘅。咁我哋用最高嗰個70年啦。究竟係咪水泥70年之後就會冧呢？梗係唔係啦。咁你香港有啲嘅戰前嘅樓，大家都知係嘛，即係4、5層嗰啲都未冧係嘛。咁慢慢必危樓啫，嗰啲係。但係由人類開始用呢個水泥起樓，咁大家都知啦，大家都知道有呢個50年至70年嘅壽命啊。咁即係以前就冇呢個問題嘅，因為以前唔係咁大量用水泥啊嘛。好似英國咁啊。英國好多屋咧，好似個圖咁啦，係咪用啲紅磚起嘅？紅磚咧可以即係200-300年都冇問題嘅，因為英國好多咁嘅啲咁嘅紅磚屋咧，咁200-300年一定係歷史文物啦。咁政府咧你可以同政府租嘅，政府就負責維修。咁有啲係賣斷咗嘅，咁政府都會負責維修嘅，就係你咧就一定就唔可以喺入邊即係搞到佢冧啊啲嘢咯。咁維修政府會負責嘅，即係。換句話講呢，今日紅磚屋呢200-300年呢都仲可以住人嘅喎。如果第日大家過嚟英國買樓呢，尤其是去到蘇格蘭啊，蘇格蘭呢好多屋呢就唔係紅磚屋嘅，係用水泥起嘅。咁用水泥起呢，基本上呢英國呢就好難做按揭嘅，因為英國覺得呢，你用啲水泥起啲咁嘅屋呢，係得50年壽命啫，所以佢哋係唔會同呢啲咁嘅用水泥起嘅屋做按揭。我所講嘅屋呢，就係講呢啲獨立屋啊、半獨立屋或者排屋啊，就唔係講嗰啲阿帕文啊。好啦，講翻美孚新村啦。美孚新村第一期大家都知道1968年入伙啦，咁即係而家就57年嘅樓齡啦，係嘛？咁如果70減57，係咪即係我標題所講剩翻13年嘅大限啊？咁當然啦，我前面都有講啦，喂，有啲戰前嘅樓100幾年啦都未冧係嘛？咁美孚新村可唔可以捱到100年呢？我覺得就難啲啦，因為你始終個水泥真係有壽命嘅。因為香港啲戰前樓呢，一係矮係嘛，得3層啊5層咁，但係美孚新村你望埋去，你都10幾20層啦。咁你10幾20層咁高，你個水泥個強度越嚟越侵蝕嘅時候，咁點算呢？係嘛？所以你話就算去到即係70年，你仲住一邊，80年90年，我諗政府都開始準備要拆美孚新村㗎啦。所以大家如果買美孚新村咧，除咗我所講話13年大限之外咧，就可能個大限咧，即係延長多10-20年係嘛，23年或者33年嘅大限啦。但係始終呢個大限都會到嘅。當個大限越近日子嘅時候咧，咁你個樓價基本上咧人哋升你都唔會升嘅，因為人哋都覺得話你依家呢一個美孚新村應該要拆㗎咯。所以大家投資美孚新村咧，係咪好似即係早10-20年咁樣，即係唔使理佢啦，係嘛？總之夠平就買啦。如果你係咁嘅心態呢，未來呢10-20年呢，你可能會跑輸大市啊！
好啦，到講大維修啦。嗱，美孚新村咧，樓齡高嘅就57年啦，樓齡後生啲嘅就47年啦。咁啊，呢幾十年咧應該做過一次或者兩次大維修啊嘛。嗱，今次係咪第三次定第二次呢？咁啊，因為我唔係美孚新村嗰個居民啊，所以我就唔知佢哋啲美孚新村個維修時間。如果有觀眾知咧，可以話俾阿單人哥聽。喂，今次嚟緊個大維修究竟係第二次定係第三次啊？我睇翻報紙嘅新聞呢，佢就話美孚新村嘅大維修係第二期嘅，係咪淨係第二期維修呢？咁其他啲期數咪唔維修住呢？嗱，今日已經拍咗板㗎啦，咁啊應該就我諗都要搞一兩年時間先至大維修到啊嘛，因為你哋又要即係揀咩揀外牆磚啊，又要揀大圖顏色啊嘛，應該呢啲都係要重新裝修過嘅。咁啊，大家會睇到啊，喂，一兩年係咪搭晒棚、搭晒嗰啲安全網啊，食塵嘅喎？咁呢啲第二期啲樓點賣呢？係嘛？或啲買家過咗去都唔開胃啦，或者啲租客，喂，第一安全問題啦，係咪會唔會有人琴日嚟偷嘢呢？第二就沙塵滾滾啊嘛，所以唔知買家少啊，啲租客更加少啊。嗱，如果我哋睇翻呢個中原地產研究部個資料呢，十大屋苑個尺價呢，同高峰期比較啊，以美孚新村呢就跌得最多嘅，接近跌咗42%，去翻2014年嘅水平啦。而太古城都跌得多，不過跌咗38%嘅啫。嗱，不過大維修大家都知道要夾錢啦，但係美孚新村呢就特別啲嘅，佢哋嗰個屋宇個大維修呢，有個維修基金喺度喎。咁根據報紙講呢個維修基金呢，而家就1.3億，嗱1.3億應該就唔夠做啲維修工程啊嘛。喂，我見過人哋話咩大維修個個都幾十億噶喎，係嘛？咁1.3億應該就唔夠啦，咁可能真係要再夾錢啊啲業主啊。嗱，如果真係業主要夾錢呢，呢個就係呢個令到呢個美孚新村嘅吸引力打晒折扣。好啦，我哋講講呢個按揭啊嘛。嗱，美孚新村一期咧係1968年咧就入伙啦，咁到而家已經有57年嗰個樓齡噶咯喎。咁基本上咧，銀行做按揭咧就75年減啊嘛。即係換句話講咧，美孚新村第一期咧，銀行已經做唔到30年個按揭個。嗱，因為最近政府又減咗呢個印花稅啦，好多即係400萬樓下，咁有啲人咧就600萬樓下咧都諗住係周圍炒一轉嘅。咁啊，美孚新村如果600萬樓下就好多選擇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因為個印花稅都平啊嘛。好啦，咁你如果你選擇美孚新村短炒嘅咧，我覺得個風險係比較大，因為你坦白講咧，成日都話有美孚新村有啲師奶兵團咧，我覺得嗰啲師奶兵團咧，即係未必個個賺到錢咯。即係喺而家呢個市況係嘛，除非你係好早第一期啲阿伯啊幾廿萬買翻嚟嗰啲，梗係冇所謂啦，一定要賺錢啦。但係你話近呢幾年買啲師奶兵團咧，應該個個都選手啊。即係我講咗咁大堆嘢，即係十大屋苑裏邊咧，其實美孚新村點解係跌得最金嘅咧？個原因就係最唔值得投資啊，因為個樓齡實在係太大啊。嗱，第一我都就所講啦，話如果真係70年期嘅嗰個即係石屎啊嘛，喂，剩翻13年啫喎。咁有啲人仲話50年添，50年且係而家過晒期添啊！如果你第一期係嘛？好啦，咁啊按揭啦，按揭做唔到30年喎。至於大維修啊點算呢？係嘛？喂，嗰個基金而家得1.3億喺度，應該就唔夠做晒第二期嘅大維修啦。咁又係要夾錢喎。嗱，即係你咁多嘅負面因素，即係美孚新村根本係唔值得大家去選擇去買嘅。所以點解我會用呢個明日黃花即係形容美孚新村呢？當然美孚新村以前都有過一段光輝嘅日子啦，但係而家已經係過晒時啦嘛。所以咧用明日黃花形容美孚新村呢，我覺得好貼切嘅。好啦，嗱，單人哥諗住做一啲嘅屋苑巡禮啊，即係我諗做完呢個美孚新村，下一個咧我會做呢個太古城嘅，跟住做呢個嘉湖山莊啊、城市花園咁樣，即係講講佢哋而家嘅投資價值咧，同埋佢哋有咩優點缺點啦，好嘛？咁啊，起碼咧令到大家第日買樓啦嚇，就可以作為一個參考嘅。嗱，好啦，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咁啊多謝大家收聽同埋收睇，拜拜。好啦，又到廣告時間啦。嗱，人講個台灣站咧，時代日記咧已經開出嚟啦。咁已經上咗片多個幾星期嘅。咁啊，而家總共咧就有8條片，而訂閱人數咧就係有1640個。嗱，咁今晚7點咧亦都會出多一條片嘅。咁希望咧大家繼續捧場啦，多謝大家先。